大家好啊！今日咧繼續同大家開封2025年港鐵 Parel 嘅第2個套裝啊！咁今日咧會同大家開封嘅咧就係港島線嘅 M Train 嘅嗰個套裝。咁 M Train 咧其實佢每一次，因為依家總共港鐵 Parel 係出咗3轉啊嘛。第一轉2009年出嘅時候就出往柴灣嗰個方向啦。咁就第二個即係第2轉出，好似係2018年嗰時就係往中環方向啦。佢上兩架嗰個嘅車序好似都係068嘅，咁今次第3次出咧就出呢個堅尼地城方向嘅，咁個車序係028啦。如果同佢盒上面嗰個展示係相同嘅話，咁過往嗰2部咧就好似冇嗰個車身編號嘅，我唔知佢今次會唔會印埋啦，因為佢呢度我見有標係我非常之中意嘅呢個車廂係 A183，咁所以就就喺度同大家開封睇下啦。咁就今次佢呢個藍色嘅路軌咧，都話有一個全新注釋啦。但係我要睇下佢開出嚟，睇下佢嗰個藍色係咪同平時有啲唔同。因為佢suppose 當係呢個港島線嘅顏色藍色啊嘛。咁但係佢平時本身啲 Parel 嘅鐵，即係嗰啲軌都係藍色㗎啦。咁所以我就陣間對比一下，究竟有啲咩分別。咁呢一個咧版面嘅設計咧，就其實同之前嗰個差唔多啦。上一次嗰套，因為第一次2009年出嘅時候就有出基本套裝同高級套裝。咁我記得18年嗰個好似全部係得高級套裝，即係冇基本，即係冇細套啲嗰個。我唔知有冇記錯，應該係嘅。咁就佢都係一個架空嘅路軌，再加一個地面嘅路軌咁樣啦。但係佢嗰次嗰個 stop 好似喺呢度出嚟短。即係個位有少少唔同咗，其實大同小異，即係一個下圈一個上圈咁樣啦。咁跟住大家睇下呢度港島線路線圖啦。咁咧亦都係同尋日嗰個觀塘線一樣咧，就即係 blur 咗或者係暗咗其他部分，就淨係着色嗰個聚焦嗰個，即係嗰啲今次嗰個路線。淨係 show 咗今次嗰個套裝 feature 嗰個路線出嚟啦。咁下邊就係一啲關於港島線嘅基本資料啦。嗱，列車數目就有8個，咁列車長度183米，唔係我自己中意嗰個講出嚟係182米嘅呢個。咁跟住就有啲車廂載客量啊、營運車速啊嗰啲咁樣啦，睇下服務。係啦，呢個就白頭跟住。而家嘅 M Train 咁樣咯，咁下面冇乜特別啦，就 show 下佢啲站出嚟啦。但係其實佢嗰啲站，即係佢嗰啲配件咧，基本上因為用翻佢 Parel 自己原有嗰啲配件，跟住加自己嗰啲貼紙落去咧，咁所以變咗咧就其實唔係太似香港現實嗰個情況㗎。咁今次嗰個站嚟講咧，就係用杏花邨站同埋堅尼地城站嘅場景啦。咁我覺得都幾好嘅，因為佢即係起碼3代唔同嘅 Parel M Train 咧，嗰個貼紙即係車頭都有少少分別啊嘛，叫做咁就堅尼地城係啦。呢個今次就加咗啲圖，我覺得都幾得意。側近係啦，呢啲都係啲站嗰啲字。咁呢度陣間會同大家睇呢個站，點解啲人會喐嘅咧？陣間我哋試玩下呢個站，但係我就唔貼啲貼紙啦，應該係咁睇埋後邊嘅部分啦。後邊就係即係又係介紹下佢入邊內容啊嗰啲咁樣啦。咁呢度就係講佢有啲咩內容啊，即係產品內容啊，有啲咩路軌啊，有啲咩配件啊嗰啲咁樣啦。咁跟住呢度咧就個設計版圖咧，其實就唔係可以呢度全部砌到，因為佢應該灰色嗰啲係要自己再另外配啲配件。不過你如果有多過一套，其實你基本上幾套砌埋一樣。可以即係好容易做到，因為佢嗰啲 Parel 嗰啲路軌係分晒好編號噶嘛，即係你去好容易配到，或者你喺第2個套裝度攞出嚟，基本上都係通用。情況有啲似 LEGO 嗰啲咁樣咯。呢個安裝電池啦，咁跟住貼紙咧就陣間同大家睇真嘅嗰一個啦。
基本上就係杏花村站同堅尼地城站嘅貼紙咁樣。呢一套嗰啲貼紙好似靚過尋日嗰套觀塘線嗰啲，好似比較有趣啲嘅睇落。咁佢跟住嗰個佢都係一個彎形車站啦。佢呢個琴日嗰個觀塘線嗰個我哋係一個直嘅車站啦。呢個佢係一個彎形車站。咁呢個之前喺其他港鐵 Parallel 嘅套裝都出現過，冇乜特別嘢，係啲貼紙係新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嚟睇下入邊嘅情況係點樣啊！哇！佢個貼紙影率先嘔咗出嚟喺呢度，咁我搣咗佢出嚟先啦。呢個就咁，既然係咁，就先同大家睇一啲貼紙先啦。因為呢套我反而最想睇係啲貼紙，同埋架車咯，係咯。嗰個場景嗰啲就真係冇乜特別，我覺得。因為佢最特別就係喺呢個貼紙度啫嘛。如果唔黐落去，其實嗰嚿膠嗰啲配件同之前係一樣嘅啫嘛。咁睇個堅尼地城站先啦。咁就有呢個升降機嘅標誌啦，跟住有一個港鐵嘅，唔係呢個港島線嘅路線圖啊，應該 focus 唔到，咁我嚟數埋俾大家睇，係啦，係，咁就人啦，幾個人啊，有老有嫩咁樣啦，佢連嗰個月台嗰個藝術品都擺埋出嚟，呢個真係勁搞笑，好正呢個。咁跟住升降機啦，係雖然今次咧佢觀塘線嗰個咧係睇下先，但係呢幾個人都會升起咗，呢個係做咩？唔知。係啦，咁我就其實睇埋另外嗰張再繼續傾啦。呢個杏花村睇落好似嗰張熱鬧啲喎，杏花村一個職員係啦，呢個一個職員，頭先嗰兩個職員嘅，咁幾靚，我中意呢個貼紙。咁跟住同埋就有一個介紹 M Train 嘅卡啦，係130嘅係咪啊？我頭先想講嘅咧係我覺得比較中意，我開咗先同大家再影，因為好難掹出嚟。係啦，咁個 layout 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個非常重要，因為呢個咧如果要入翻盒咧，一定要跟翻佢嗰個擺法。如果唔係咧，會攝唔翻入去。影俾大家睇，都影俾我自己睇。咁今次架車正喎，架車咧有埋有改善啦。今次有個車廂編號喺度，以前係冇嘅，因為以前嗰兩架我印象中都係冇，得車序都冇車廂編號。咁呢個站呢個色好靚喎，第一次見。呢個好似係新嘅配件，即係反而呢套好似驚喜過觀塘線嗰套。唔知點解觀塘線嗰部除咗個路軌綠色之外咧，其他好似都好似曾相識嘅感覺。但係呢一套咧反而好似正啲。咁我哋就睇下佢嗰個路軌嘅顏色。因為咧佢兩個個 layout 有啲似，所以我諗住陣間用觀塘線嚟試呢個 M Train。咁我都冇抵觸嘅，即係雖然佢架車寫往堅尼地城，但係 M Train 行觀塘線都係天公地義嘅事啊，係咪先？唉，咁就掹一嚿出嚟睇。咁好似係真係有少少唔同嘅隻色，我睇下較光啲會俾大家睇到，光啲，好似冇乜分別，算數。較暗啲啊，定係應該唔知，但係總之肉眼睇咧嗱，我肉眼睇咧就覺得佢呢隻係實色少少，即係佢係真係有啲唔同，呢個偏黃啲咁樣嘅，但係個分別不大啦，我覺得唔知，而且我唔覺得呢個有似港島線多咗咯，係咯，咁 anyway 啊，同埋佢係咯咁樣。呢個係即係平時嗰啲路軌啦，呢個就係今次個圖嘅路軌，呢個擺翻落去先。咁就路軌一堆啦，呢度有個 stopper， 不過今次個 stopper 個貼紙已經黐咗落去個 stopper 度，就紅色嘅，呢個係止衝檔係咪啫？應該呢個係。咁我就開呢個站出嚟俾大家睇下啦，因為呢個站比較特別啲，比較靚，同埋第一次玩呢個。
點解啲人要咁樣都唔係好明，即係佢 suppose 係黐咗呢3個人落去啊嘛，佢哋點解要咁樣瞓低企起身？我幻想下先啦，如果你呢個咁樣，嗱架車行緊嘅時候，哦，我明啦。即係好似啲人上咗車咁樣啦，佢嗰個效果係咧，因為佢呢個咧係我真係第一次玩呢個幾搞笑呢個設計。我諗應該出現咗好耐嘅，但係我之前自己冇玩過咁解啫。嗱，因為佢呢個架車咧係停車嘅時候咁啊，有啲人喺度等車啦，企晒喺度啦，啱。因為呢個黐3個人咧喎，咁到架車行嘅時候咧，啲人已經上咗車咁，所以就冇咗啦，就係咁樣。哦，原來係咁，勁搞笑！我頭先一睇佢個盒嗰個展示嘅時候，我仲好白痴喺度諗，點解佢要咁樣做咧？咁跟住就仲有呢個彎形車站咯，冇乜特別嘢，我唔拎出嚟嘅，俾大家睇咗就算。因為仲勁多嘢做，搞唔掂，俾大家睇嗰啲配件，我就跟住用觀塘線嗰個路軌同大家試車。陣間仲要睇下架車啦，因為架車咧，我反而好想比較下，好似戒咗佢手先。比較下有咩分別咁樣。呢個都係停車嗰個路軌，冇乜特別嘢，同頭先藍色嗰個站有啲似嘅。咁下邊係冇嘢嘅，呢度吉嘅得，咁我就冚翻落去先。車啦，睇下下邊有冇嘢先。下邊就係都係嗰啲架空嗰啲路軌啦。咁尋日同大家喺觀塘線嗰度都睇過，咁樣就好。咁而家就同大家開架車睇下先。今次就同之前好似比較唔同嗰架車咧，因為上2次佢都係068嗰架M-Train， 即係個車序068咧寫住，咁跟住就同埋冇車廂編號噶嘛，09同18年嗰個版本。咁今次呢個咧就我睇有動力嗰架先，有動力嗰個頭，咁就堅尼地城方向啦，新啲咯，因為上一次。嗰個係即係對上嗰次係好似寫中環，跟住再對上嗰架係寫柴灣咁樣。咁我就俾大家睇下，自己攞咗一架舊嘅出嚟俾大家對比下。咁個車序嗰啲都嗰啲字體都唔同咗，今次係明顯有啲分別。zoom 俾大家睇下先。舊版左邊係舊版，右邊係新版。咁呢個燈都唔同咗，大家可以見到。好似舊版嗰個靚啲喎，反而覺得個 M-Train， 同埋佢係好似連個高度即係都有少少分別，大家睇見到啲質地個感覺好似都唔同喎。但係咁我呢個我無從稽考咧，因為我唔知係個塗裝嗰啲點樣。但係大家可以見到係都有啲分別嘅。咁側邊俾大家睇下。係啊，咁佢呢啲位，即係呢啲細微嘅位置都唔同嘅，同埋加咗嗰個車廂編號。個底盤可能都有唔同，因為上次呢個即係咪即係呢個舊款呢個係用 C battery 大粒嗰隻咧，咁今次呢個似乎應該用嗰啲嘢電池，即係好似尋日 Pure-Train 嗰個咁樣底嘅部分，大家睇。我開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個係泰國製，呢個係越南製，新嗰架。喺開之前睇埋另外嗰兩個卡先，我唔記得咗同大家睇埋。就呢一個就 AE 206啦，咁啊唔係3倍數嚟嘅，咁個頂嘅部分要俾大家睇下另一邊嗰個車頭。呢個個燈，咦？同呢個又一樣，車尾嗰個位係咪我依架係有問題定係點啊？大家睇唔睇到下邊呢個部分？呢
咁呢個都係貼紙嚟嘅。咁跟住中間個卡啦，呢個 C183嘅正。咁我而家同大家開嚟睇下用咩電。其實個盒應該有寫，我自己冇頭先睇到。咁我開嚟睇下先。咦唔係喎，用翻 C 喎呢個，我要攞個 C 嘅先咁要，因為即係可能佢個底盤都用翻舊嘅啫，如果可能就係用翻之前，即刻攞嚟睇下，係咪攞錯車先係喎，即係用 C 電池喎，即係唔係用尋日 Q-Train 嗰個，係啦，咁就攞咗嚿電啦，跟住睇下先，咁就。不過佢個底盤其實同尋日嗰個 Q-Train 睇落都係唔一樣，咁我應該都要有先見之明啦，應該要有係其實係用翻 C battery， 係啦，咁就而家駁咗先。咁因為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就用咗我哋尋日嗰個觀塘線嘅嗰個 layout 去試車啊。咁當然咧，我就加咗我哋最想試嘅呢一個車站，呢個杏花村站係咪？呢個係咪杏花村站？我睇下先，睇翻個盒先。定堅尼地城咧？我睇下先。啊，唔係啊，係堅尼地城，因為堅尼地城嗰個先係有3個人企喺度等車咁樣，因為呢個咧。咁我就加咗呢個站去試啦，咁就係啊，大家原諒我要無視嗰個堅尼地城方向啊，因為嗱，你大家幻想一下架 M 車繼續行觀塘線咁樣，就將個 Q-Train 安排咗入車庫嗰度啦，大家睇下，唔知我當佢係車庫啦。咁跟住同埋順帶一提咧，就係呢個 M-Train 咧，同之前一樣就2段嘅。2段速噶啦，咁我哋之前好似都有3段速，即係唔係應該2段速嘅，呢個有1段速嘅啫，得一個速度。之前嗰個2段速好似係CAF Train 機場快線嗰個嚟嘅，如果冇記錯。嗱就咁樣，咁我哋而家開始試車，行咗高架橋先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試下圈啦，順便試下嗰個嘅堅尼地城站啦。哇！係啦，咁就可以見到嗰啲人咧企咗喺嗰度等車。不過應該係有少少問題，我呢個自己應該棘住佢擺好啲先，係咪咧？佢係咪應該可以行到去最前呢度定係點？唔係好肯定。咁跟住咧就開車咧，啲人就會唔見咗，當上咗車。大家留意紅色嗰個部分。唔好意思，唔係好就成，得就。
係啦。咁就冇人啦，唔停啦，跟住就，咁跟住我哋又試下再停喎。係啦，係咪真係停喺呢個位嘅？可能係，唔知得住啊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嘅試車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多謝大家收睇我今日嘅呢條影片。